大家好，嚟到食嗲灣，好多人都會買幾包福州乾餅返屋企。呢個睇上嚟樸實嘅小食，係好多食嗲灣人由細食到大嘅家鄉味。今次我哋食遍4家老字號福州乾餅，發現每一間都堅持住自己嘅獨門風味。我哋一齊嚟尋找啱你口味嘅嗲灣乾餅。Let's go！Chingli Biscuits 新城梨餅家，呢間係金文角一帶嘅傳統老字號餅家，聽講已經傳承到第4代㗎啦，係好多老街坊同埋熟客買乾餅嘅首選。乾餅福清餅入邊度就係整緊嘅乾餅。哇！你睇沒有炭，哇！全部自己人手做哦。哇，那個手應該很燙哦。這樣要烘多久啊？烘15分鐘。哦，15分鐘就好了。哦。你買咗邊咩款啊？葱嘅溝七，即係細嚿嘅，大嚿嘅肉，有芝麻3嚿，呢個葱嘅。食到葱油嘅，淨係嘅葱係嗰啲白色嘅葱，唔係青色嘅葱。葱油好食啊！聽到好脆啊！西呆咗少少，不過都仲係新鮮啊！出爐嗰種，啱出爐嗰隻，係好新鮮啊！可能我中意食葱嘅味啊，嗰脆嘅皮，鬆脆適中，啱啱好。你睇個餅一邊高啲，一邊低嘅。點解咧？黐喺個餅嗰陣時，篤咗落去。個人數咧，你一貼咗落去咧，你嘅手就會夾去撳一撳去黐嗰個餅。入邊嗰塊牌咧就講呢個係行軍糧食。邊個將軍咁鬼死品咧？戚繼光，係？哦，所以叫乾餅啊？好似係啊。除咗個餡唔一樣之後，佢嘅皮嘅口感都唔一樣。可能芝麻關係嚟，定係佢嘅豬肉嘅關係，綿嘅一種感覺。佢兩個都好食啊，因為有餡啊，食落去一種啊，你俾到一種假象，好似入邊一核得咁，其實冇嘅。叉燒啊，嗰啲豬油。其實呢兩個餅啊，其實都係一種好 light 嘅餅嚟嘅，即係唔會話好似食緊叉燒包咁咯，其實好重味嘅，唔會嘅。你都係薄薄一層，有個調味咁咯，輕快嘅 snack，唔錯啊，係好食啊！有啊，好興賣乾餅咯，有好多間賣乾餅，試咗幾間，知道邊一間好食啊？呢個我哋頭一間試嘅，仲有一個成日排晒隊嗰個。莫真乖，小鎮莫真乖啊！佢叫名幾得意啊！莫振威離開食嗲灣大約40分鐘車程，好多老顧客特登遠道而來嚟呢度買乾餅。呢個乾餅2501門牌，隱藏喺住宅區入邊低調嘅老字號。呢一個真空包裝啊嘛。呢度嘅乾餅製作過程經過改良，係用電子烤爐，聽講外皮薄，特別脆口。仲有各款餅，呢度都有榴蓮，買一杯我係住家菜麵線。其實啲食嗲灣麵線啊，真係好多啊！有唔同牌子嘅直接。係咯，溝罐麻花餅，呢條叫火把。你乾餅嘅，揾個靚地方食啦。呢個就係莫真威乾餅，同色嘅喎，作得靚靚，仲好熱添。佢係住家式嘅 bakery。人哋特登兜入嚟呢個鎮仔度賣乾餅。呢個係咩口味啊？哦，扁扁咁樣，我估到係葱啊。葱嘅溝盤，肉嘅擔口。你一咬我聽到把個聲，係勁脆嗰種。呢個係厚身啲嘅。隻皮咧係特別脆嘅，原來佢用。如果你中意食好脆嘅乾餅咧，呢個乾餅係啱嘅。呢個係葱啊，有少少綿咗，
真係冇食到啲葱出嘅口感，都係綿綿嘅葱，脆脆嘅皮。大隻啲啦，有芝麻。嗱，呢個咧係冇大肚嘅。哦，係喎，咁即係可能佢唔係嗰種勞力行。真係脆啊！呢個我感覺上咧係肉侵葱，感覺上佢有 glaze 咗一層嘢，嗱嗰 glaze 係有味嘅。前一間咧佢係啲原汁原味啲。呢個乾餅肉啊，有啲好似雞絲肉乾咁樣。咁係咪好似燒包咗咯？係咪扁咗嘅燒包啊？感覺上可能係用唔同嘅亞溫，定係呢個係大火啲啊？俾佢燒咗勁啲。呢個 glaze 上去係冇特別中意，有少少偏向原汁原味嗰啲。佢度都有冷凍嘅，不過冷凍咯都係要 keep 喺雪櫃。佢冷凍可以 keep 1個月係話。依間張家傳統炭燒福州餅都少有名氣㗎，經常有好多老街坊嚟幫襯。新鮮出嚟好熱㗎。張家江餅有早市同埋夜市。呢個幾多錢啊？溝7洋葱肉3溝2。你中唔中意喺個江餅罌嗰度試江餅啊？個餅皮係香脆，個餅啊好似厚啲啊。所以其實我哋食咗3間都唔同款嘅喎，細件啲，不過係厚啲。呢間嘅葱啊，感覺上比較醃過啲，其他嘅葱係白色嘅，呢個黃黃的，所以係有啲醬醃咗個葱。呢個食到少啲葱嘅味。因為多啲佢嗰個醬汁嘅味，甜甜鹹鹹咯，葱味嗰啲。所以以葱油嚟講，我都係中意第一間。嗰個白色嘅葱好似 original 啲，冇乜加太多醬汁。肉包明顯大粒啲嘅喎。係咯，頭先佢都係問嘛，大定細？啲人都係講，我要2隻大一個細，一個大一個細。每一間啊都唔一樣。然後佢肉咧，有少少似生肉包嗰啲肉。係咯，佢顏色都似咯。第2間嗰隻咧就好似燒包樣，呢個就係生肉包。然後咧，佢嘅芝麻好鬼死密，所以佢嘅芝麻味係勁啲嘅，有少少似生肉包咁嘅樣。呢個肉包我覺得唔錯啊，呢個真係我冇太過中意。係咪都帶啲酸酸地咁咯？可能落得太多醋，唔係太中意啊肥餅。係啊，你唔係最中意肥餅嘅咩？乾餅太肥啊，嗰個餅太肥，覺得你一直食都係餅，你會冇乜食到個餡，即係入邊空心多啲啊，脆口爽口。呢個有少少似食麵包。你終於嚟到呢個名震江湖嘅食友灣曾家江餅，今日拜3 9點半，好彩唔係好多人排隊。無論係本地人或者係遊客，一提起食地亞灣江餅，就會諗到曾家江餅。呢度差唔多有40年歷史㗎啦。除咗江餅，呢度仲有豆沙餅、雲吞皮、麵線頭同埋火把。店鋪入邊大家都分工合作，有人搓麵粉包餡。呢度有4個罌，每個罌都可以燒出100個江餅，而每個罌都有一位師傅睇住。師傅要頂住高溫，赤手將一塊塊嘅麵團好快手咁貼入呢個高溫嘅罌中。傳統江餅嘅製作過程完美咁呈現喺你嘅眼前。Weekday 9點半嚟，排咗20分鐘，然後買到個葱嘅細嘅，然後大嘅咧，佢話要等到1個鐘，佢先出另外一批大嘅喎。所以呢一間咧就唔係你想買咩就可以買咩，太多人買。悶悶嘅葱，聽日聲好脆啊！曾家江餅，佢係我暫時食到嘅最好食嘅江餅。係，佢嘅葱都好悶啊，然後皮薄脆，然後佢嘅葱佢冇加太多嘅調味，juiciness of the onion 同埋嗰個 onion 嘅原汁原味你都食得到。
所以果然名不虛傳啊！紅白啲成日全部人走嚟呢度排隊。佢係脆啊，好食，真係滿滿嘅葱。但係咧，俾我揀啊，我會揀我哋食嘅第一間。我比較中意嗰個嘅口感，嗰個佢係比較空氣感多啲。呢個我覺得有啲悶得滯啊！嗰個空氣感多啲，跟住係咪？所以佢嘅皮更加鬆脆，亦都可能嗰個係我頭一個食啊。跟住食落去咧，誒有少少 surprise 啊！呢間同嗰間嘅唔就係嗰個葱，呢個葱煮得腍啲，焗過咗，soft咗。第一間嗰個啊，嗰個葱啊，仲有多少生啲，冇焗得咁勁。各有所長啦。你平日11:3嚟，冇人排隊啊？而家我哋再分開嚟，大細都有啦。啊，唔好9點嚟啊！大嘅肉包，啲肉包啊，成日都有啲咁樣嘅嘢，點解？汁咯。你嘅叉燒汁啊？好似燒包咁樣，有時都會留啲叉燒汁出嚟。哇！睇樣好靚喎。呢個都好似係叉燒味、叉燒汁味。呢個睇嘅樣咧就係我中意嘅樣。我發覺咯，戲肉係冇芝麻嘅。咦係喎，呢隻冇芝麻喎，其他啲都有嘅喎。呢樣嘢我覺得呢個增加光餅做得好好嘅，其實就係佢嘅皮。你睇佢皮同嗰層幾超薄啊！所以呢個係皮薄餡靚。呢個肉嘅我覺得唔錯，第一間嘅同呢間嘅肉都唔錯，都幾好食。但係我可能會覺得呢一間嘅肉稍為甜咗少少，更加似嗰啲叉燒汁嗰啲咁嘅燒包。我哋試過4間呢個乾餅，我會揀第一間個前啲嘅洋葱乾餅。我心目中嘅第一係嗰間。至於呢個增加乾餅咧，我就會排去第一for呢一個大嘅肉嘅乾餅。其實佢真係好似燒包入邊嘅餡料啦，佢保持到嗰個乾餅好脆口，有個空氣感，跟住佢嗰個醬汁同埋佢嗰個肉嘅proportion都啱啱好咯，甜鹹適中。其實甜多啲啦，不過係佢呢種風味嘅，跟住佢好脆咯，所以咧呢個肉嘅咧我就會俾增加乾餅第一，青呢第二，少少真係好少嘅啫，其實真係好少嘅啫。洋葱咧我就中意青呢嘅多啲，你咧？我覺得呢個增加嘅洋葱餅好食啲。係啊，肉餅咧？肉餅我會比較中意青呢嘅多啲。第一間，因為我覺得係嘅嗰個肉，我印象中好似冇咁甜。然後我記得嗰個醬啊，唔係好似叉燒醬，唔知點解喎？呢個肉餅啊，一甜咗之後啊，之後我就覺得唔好食，我就覺得扣晒分咗。哦，因為你不嬲都唔中意燒包嘅。哦，係啊，仲有一樣哦，嗰個嘅係有芝麻香，變再加埋濕醬啊，有時就多咗一層層次感。呢兩間都係我哋心目中嘅第一。哦，其實我覺得啊，乾餅啊最好食啊，都係葱肉嘅，係滿足啲食肉獸先。係咯，滿足食肉獸啫。其實係冇特別好食嘅，我發覺肉。因為你食公餅，你覺得特色啊，其實就係葱好食啲。食肉嘅純粹因為你中意食肉，你冇令到個乾餅更加好食。邊一間最好食？每一間都有唔同嘅，你中意邊款你買啦。我淨係講我中意食邊隻啫，唔係因為佢唔好食，係你中意甜啲嘅、酸啲嘅、鹹啲嘅，定係你中意嗰個皮薄啲嘅，定係厚啲嘅？戴頭盔啊！戴頭盔。大家好叻咗，佢懶我唔會亂咁講嘢。